哇咩料？你睇呢個，你睇發出嚟，真係要影一影相，發出嚟個效果先。呢個係冰島鱈魚膠，係啦，你見唔見到咧？係勁多。嗱呢個咧一包嘅容量咧係300 gram， 半斤嘅份量。半斤。喂，你哋唔好以為佢好似好細隻，佢發咗出嚟咧係大隻，發咗出嚟係超大隻。我攞一隻出嚟啦，嗱，我初初以為好細隻，但係發咗出嚟咧，見唔見到？係超大隻同埋超厚身嘅。即係發出嚟咧個 size 咧，起碼係大1倍。初初我以為咦奀鬼命，唔係啊，佢發咗出後咧係咁大隻，你見唔見到個對比啊？打邊爐啊，煲湯啊 OK 啊，嗱半斤有排食，真係有發咗出嚟，真係有排食，真係未試過直播做過呢個價，270蚊咋？呢一包啊，200幾蚊，你200幾蚊，你咁大包花膠喎，呢個鱈魚膠喎，真係係靚嘅鱈魚膠咧，佢係會有好多雜質嘅，但係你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好乾淨啦，即係雖然佢係200零蚊，200零蚊得唔得㗎？真係得啊，真係得！你咪200零蚊，你半斤你真係有排受啦。嗱，大家都係鱈魚膠，但係呢個咧就咁睇，佢厚身啲、大隻啲、高質啲，但係你講到咁好，個價錢咩？只不過係貴啲啲咋，390蚊咋！成日呢個真係好大包喎，係啊，睇下發咗出嚟個效果，勁唔勁啊？好勁啊！喂，呢個猛嘢嚟㗎，猛嘢真係猛嘢，唔係講笑。咁大隻，呢個由於時間關係發咗出嚟咧。哇！你見唔見到真係好大隻？我 pick 隻普通呢個咁嘅 size 發咗出嚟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塊面度大過塊面啦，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大塊面。叫咩？你見唔見到咧？佢唔透光，佢係真係有厚度，有厚度，仲要係勁乾淨咯。我覺得啊，打邊爐我覺得咧好奢侈啊，係啊，但係個價錢唔奢侈啊嘛，大佬300幾蚊，喂，性價比高，喂，我嚟講，哇咩料？你睇呢個。你睇發出嚟，真係要影一影相，發出嚟個效果先，見唔見到嗰種分別啊？喂，呢個你真係一定要買，仲要咧佢唔係嗰啲咧薄切切嗰啲啦，你見到佢發到咁鬼大，你都真係有翻咁上下厚度，你先可以發到咁鬼大噶嘛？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厚度㗎呢個，見唔見到？有乾淨，佢冇嗰啲血栓啊、血絲咁樣㗎，好乾淨同埋好企理嘅，390蚊啊，390蚊，你咁大包，好大包啊，好大包嗱，上呢個係75口，係啊，花膠桶嚟㗎，75口，650蚊嘅，呢一度咧都係半斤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好多啊，有30幾隻啦，係啊，有排食啊！呢個真係有排食啊！呢個乾淨，係啊，一啲嗰啲血絲啊、血栓啊嗰啲都冇，好乾淨，好靚仔，真係好靚仔。呢隻發咗出嚟係點咧？你見唔見到佢冇乜透光咧？其實佢真係有一個厚度，你見唔見到？佢真係會有個厚度喺度咧。咁樣，佢仲有係勁厚肉咯，係嘛？喂，好正啊！好想食，我真係好想食。哇！呢個真係勁厚啊，係啊，係咪？哇！真係，喂！你估唔到你呢一個 size，你可以發到去呢一隻啊！我仲想大隻啲嘅。咁就呢一個啦，呢個半斤 size， 哇，半斤都好多，係啦，30口嘅，係啦，80。嗱你出邊咧，你出邊買咧，係啊，5、2千都1700嘅啦呢一個。喂，呢一個咧30口咧，就真係大好多。呢個就係30口，影咗相，係啊，呢個就係75口，兩個嘅分別。呢個係75口，呢個係30口，其實個 size 咧就有分別嘅。咁咧發出嚟嘅尺寸咧都係有分別。咁大嘅發出嚟，哇，係嘛？係嘛？係咪好勁啊呢隻？成對蜜咁樣樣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一家大細食咁啊，想食襟耐啲、食耐啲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買呢一個咯。買呢一個係75口咯。咁但係話唔係喎，我想豪食啲喎，咁你就可以買呢個30口咯。啊，其實都真係有啲分別。呢個就係1080，係啦，呢個650半斤，呢個1080半斤。但係咧，你出邊佢價錢，譬如話我攞可能千零蚊、千鬆啲蚊嘅價錢，可能你淨係買到呢一個。但係今日你睇我哋嘅直播，1080蚊呢個價錢，你係可以買到呢一個，抵啊！